點樣啊？你爸爸嘅大巴有幾大啊？咁大唔係，咁大唔係，係咁大啊！你爸爸嘅大巴咁細架嘅咋？你爸爸嗰個係小巴，咁細架，咁細架咪咁細架嘅啫。但我爸爸有兩架小巴，你爸爸得一架大巴啫喎。總之你找啲唔係。但我爸爸有兩架小巴喎。係啊。仲有一架的士添。係啊，我爸爸有20萬嘅大巴，唔係佢無限嘅大巴，佢有無限嘅飛機、無限嘅坦克車，仲有大炮。咁你坐過大炮未啊？我試過喺大炮發射出去啊！你試過未？有冇試過喺小巴？有冇試過放喺小巴下面咧？佢喺小巴下邊做咩啊？擺幾支咯。死屍唔會匿喺小巴下邊㗎。哎呀，唔玩啦，快啲嚟！